幾時係買樓時機？你買得起樓嘅時機就係買樓時機。時間唔等人㗎，所以做嘢先。好，拆就拆晒啦，咁啊，梗係最後一步啦，就係咩啊？儲起佢啦。搞掂晒，我嘅豬仔錢罌就儲起咗啦。你哋嘅豬仔錢罌又儲幾多咧？又有冇人用緊豬仔錢罌呢個方法咧？咁除咗豬仔錢罌呢個方法，又有邊啲方法會更加好咧？咁究竟我嘅最佳時機幾時出現咧？評論區留言，同我哋一齊討論下。